另外講到最重要嘅部分啊，就係鞋啦，因為鞋嗰度呢係直接去接觸嗰個冰雪嘅雪地嘅，咁所以呢，我哋個腳呢個保溫係最重要嘅嚇。咁我個穿着方法呢，就係一對厚嘅棉襪，厚身嘅嚇大家見得到。咁另外呢，就因為咧，我唔會帶7對襪咁多嘅，咁我咧就裏邊咧就套對薄嘅襪，咁我每日咧就會更換薄襪啦，咁變咗係雙重襪咁樣穿着方法。咁鞋啦，嗱，我呢對鞋咧都買咗十幾年㗎啦，咁不過咧就係我通常冬天先着，咁所以咧都比較係新淨啲嘅。咁嗱，佢呢一個咧就係厚身嘅咁大家睇得到啦。咁呢一個咧，我揞住個牌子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咁佢據聞就可以咧就叫滑地嘅，咁所以咧大家留意翻。咁但係咧你就唔好信到十足啦。咁我都有買過冰爪嘅，但係個冰爪咧，我琴日翻到嚟我都已經俾咗人啦。咁所以咧就冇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嗱，都建議大家咧就依隻咧就未必頂得到冷嘅因為咧第一佢個筒咧係短筒嚟嘅咁所以咧大家盡可能咧就去買啲長筒嘅。咁我就喺哈爾濱咧就買咗對長啲嘅長筒嘅，大概係1尺高度啦咁變相嚟講嗰隻係防水，唔使買貴嘅。嗰隻咧就大概係59蚊嘅人民幣嘅啫，咁所以咧我都係攞咗翻嚟，我都係琴晚我都送咗俾人㗎啦，因為佢有啲朋友咧都會就快去哈爾濱咁所以大家咧就係話帶嗰陣時選購都要留意翻咁但係咧就都同大家講如果你係着嗰啲雪靴嘅話咧，盡可能就帶對呢啲咁嘅鞋去，因為咧你喺飛機嗰度咧就係好熱嘅，咁所以如果你着嗰對雪靴喺飛機嘅話咧，你就係好辛苦，因為咧你坐底需要3個鐘頭嘅機程啊咁樣，咁嗰陣時咧你真係咧又要除鞋除襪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建議咧就如果你帶個長雪靴嘅話咧，你就要帶對呢啲咁嘅運動鞋啦咁我呢對咧就比較短身啲，咁就都唔係太辛苦嘅啫，咁所以咧都一對鞋已經可以咧就搞掂成個行程。咁但係咧就係話着呢對鞋咧，因為佢嗰個高度有限啊，咁所以咧就要着我正話介紹嗰個雪褲，咁佢有個掩咧就扣住呢度咧，咁變咗啲踩落啲雪咧就唔會滲入去個鞋窿，因為濕咗鞋窿咧就比較麻煩一啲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咁係呢一樣嘢。咁就講到啲帽啦，嗱啲帽咧嘅話咧，咁我哋喺當地買嘅，咁呢啲咧就佢冷帽裏邊咧係有啲畫毛底啊或者絨毛底嘅，咁呢啲咧都係20零蚊嘅啫，咁但係咧佢會擋得寒啦，咁但係咧係有個弊處咧，因為咧如果落雪嘅話咧，嗰啲會喺呢度咧濕咗咧就比較麻煩啲。咁最後啦就講到手啦，手嗰度咧嗱，我就建議咧就大家咧就着2對手襪，你哋可以買一對咧就係薄身啲嘅手襪，咁呢一對咧就據聞咧就話可以咧控制到即係touch mon 嘅咁穿咗落去咧就可以一路都可以控制個手機嘅，咁呢一對咧就再套入去。咧，咁變咗咧呢對先至可以防寒嘅。記住係呢一啲厚身嘅先至防到寒。如果帶呢一個咧，我只係話咧係航拍啊或者係上機嗰陣時咧先至嘅。咁我跟住咧，我拍完之後咧，我一定咧就穿翻呢啲咁嘅手襪咁男裝咧就類似呢啲嘅啦，呢啲咧都係好平嘅啫。都係喺香港買咧，都係10零蚊到嘅啫
咁但係香港係冇用嘅。咁另外我都喺香港咧都買過呢啲咁嘅帽啦，嚇。咁呢啲帽咧，咁大家都可以做個參考啦，嚇。另外咧都有少少補充啦，就係話咧，你哋啲手機或者係相機嘅話咧，你哋可以喺淘寶嗰度咧買一啲叫做手機暖保貼。咁佢除咗可以做手機啊，或者你可以擺落個身貼身嘅嚇。咁但係咧，我買咗之後咧係一張都未用過嚇。咁所以咧，大家要自己考量下有冇咁嘅需要去買呢啲啦。咁另外咧，我喺香港咧都喺日乜城嗰度咧就買咗呢啲，但係咧我又係冇用過嚇。咁所以大家亦都考慮有冇咁嘅需要就買呢啲叫暖鞋、暖腳板底嘅嚇。咁只係話咧，如果我哋對鞋咧係唔適應嘅話咧，我哋先至考慮用呢一隻啦嚇。咁所以咧就勸大家，如果冇乜必要嘅話咧，都唔使喺香港買定，因為喺當地咧亦都有呢啲咁嘅保暖貼啊咁之類嘅嚇。咁另外咧就係話，我哋如果要帶尿袋嘅話咧，記住係要有3C，因為咧佢哋咧係喺機場嗰度咧查得係好嚴嘅，真係佢逐個嗰啲充電寶咧係睇晒嗰啲招紙啊，有幾多個瓦數啊之類嘅嚇。咁所以咧會大家預留時間去被人檢查嚇。咁今日咧提供嘅資料係咁多，多謝各位。